都好耐未食過腸粉啦。咁啊，連腸粉連粥咧就收16蚊，佢唔係套餐嚟嘅，佢分開計錢。咁我估呢個應該係6蚊咯。腸、豬潤、豬紅、豬腸好好食㗎，好食啊唔好油膩啊！佢就係水牛奶咯，中間換最後我哋都係忍唔住，雙皮奶，要咗個雙皮奶。重點係佢蓮子咁樣擺好有，好靚喎！早7點半啊，好急啊！啲人翻工，我哋去番禺，係好急啊！好真係急啊！哇！你睇下嗱，急到一個車位都要攝㗎，係啊，翻工啊冇辦法。係啊，攝到咦？不過今日天氣好翻好多，我哋飲食食。連13號線啊，整緊。我哋面前咧，番禺大橋呢條路咧就要俾錢嘅，咁但係咧呢個方法咧去番禺咧又舒服又快，睇你點揀咯。不如果行新光嘅話咧，個女遲翻學，我哋都行新光嘅，嘿，好睇到啊！個個急到非常，呢度唔急嘅，睇一睇，冇得急嘅，爽好多。爽得。其實華快啊，後邊嗰節啊，不如學免費算啦。梗唔得啦！咁啊收少啲水。廣州市政府點辦啊？又咁啊係。行新光啊，仲急過開呢度啊！呢度啊，因為高速公路有影相，超咗速罰。新光唔係嘅，我都開過。呢邊就新光快速路，紅色嗰度就。平時我哋行對旁邊呢條橋，呢度啊唔使錢。呢度係華南快速路啊，呢度就係要俾高速費嘅，幾蚊啊？10蚊啊！唉，怪唔得冇人行啦。梗係啦，你住番禺咁啊，喺天河翻工日日10蚊，我寧願早起身，啱唔啱啊？我哋行嗰次好似係10蚊，不過我哋係翻轉頭嗰時行，但就好爽嘅，係真係快好多。好爽啊！地鐵喺邊邊？呢度應該係南浦啊，係嘛？呢陣時沙溪，係咯，唔知係咪南浦島？係啊係咯。食在廣州，當你見到呢塊牌，你就知道，咦，我哋嚟到番禺。係啊，食在廣州啊，供應啊，即係咧網上啲人評價啊，又話成都菜咩菜咁樣喺度爭啊，但係一講到廣州啊，冇人喺度講嘢，就係咁啦，冇人再爭。新樓350萬，城頭啊，350萬起，116方，咁即係3萬蚊一方。3萬幾咯。哇，9蚊9蚊啊，即係10蚊啊，真係10蚊啊！即係由天河過到嚟番禺10蚊啊，即係其實就跨咗個海珠區咯。但係咧，快咗20快咗分鐘啦。至少20分鐘。咁你睇下你20分鐘賺唔賺到10蚊啊？即係唔可以咁計嘅。唔係咁計嘅，唔係咁計。因為你20分鐘時間，你係咪真係咁急住先？係啊。但係有華快之後咧，就將番禺甚至乎廣州而家最開最勁嘅一個 CBD 啊，南村萬博同埋天河綁埋咗一齊。冇錯，你又唔使再得，而且中間咧，你仲可以去琶洲。興業大道，長隆喺一邊。呢個係中銀大廈。係中國銀行番禺。番禺啊，但係夜晚佢開咗盞燈之後咧，曱甴啊！啲人叫佢做似曱甴啦，廣州嘅一種曱甴咯就係。我哋終於嚟到呢度啦，咁啊呢度咧就叫大同墟大同市場啊。
咁咧大同呢度咧係喺南沙同埋番禺交界嘅。呢度賣咩？大家都應該見到啦，雞鵝鴨同埋雞鵝鴨係活嗰種噶嘛。有好多寵物貓狗啦、兔仔啦。嗱呢隻醒目仔啊，因為咧佢係土狗啊特別醒目㗎。但係土狗啊唔同寵物狗啊，就價錢係平好多㗎啦，一籠咁樣，哎呦咧喺裏邊嘅沙皮狗都好搞笑。仲有雞啦，嗱雞有好多品種啊，如果咧識食嘅咧，其實就趁墟賣雞，各個品種就比我哋去到什麼中市市場啊嗰啲仲要多得多。呢個紅葱頭呢啲攞翻去煮雞。之外咧就仲有一啲藥啦，生草藥啦。至於佢咧最開心啊睇見嗰啲貓貓狗狗啦，130蚊一隻啫。隻狗喺裏邊凍啊，佢可能380蚊嘅。仲識捉老鼠啊！呢啲狗係啊，呢仲話啲狗識得捉老鼠，咁你應該正常㗎。不過上呢度今次嚟到見到大咗喎，上次就嚟到見到得嗰幾檔，今次見到咧就除咗個市場以外咧，就個墟都幾大。可能天氣好啊，同埋咧我哋嚟得早，以往咧都係10點先嚟，人哋咧就係收工㗎啦。但我哋今次咧而家幾點啊？而家8點17分就已經嚟到啦。之外你仲會見到有好多水果賣啦，價錢亦都唔貴。點解唔貴咧？係咁嘅。首先咧，佢稅方面咧就已經係幾乎無限接近0㗎啦。咁啊就係俾鋪租啫。試下啦，試唔試啊？試1兩粒，幾錢啊？16蚊係1斤。哦，16蚊，要放一放。如果唔係熟嗰頭，一揸就爛㗎咯喎呢啲。係買2個試下。呢種唔知大家見過未？攞個盒裝住嘅。嗱，我哋就即使去到龍津路市場都見唔到嘅，係咪？叫柿餅。啊，咁啊，如果讀諧音，你叫柿餅。通常我哋會攞啲水洗咗嗰邊嗰啲灰。咁洗乾淨佢先，浸佢，浸翻腍咁嚟食佢咯。因為佢係曬乾嘅。外喺呢度咧，仲會有好多水果嘅，各式各樣咧。嶺南佳果啊特別多，仲有砂糖桔賣緊2蚊半啫。都會有啲廣西，哇，連西瓜都有啦。枇杷呢個仲要係外省嘅香梨。如果去到節假日，即係星期6日嗰啲咧，會仲熱鬧㗎。另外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再過多幾日咧，就係清明啊，行清。雖然好多人唔係話一定要行正清，咁但係咧，其實啲嘢就已經要攞出嚟賣㗎啦嘛。如果咪到時冇得賣，咁啊生意做少咗。會有啲拜祭用品，不過我哋唔影人嘅。呢個叫龍骨嘅，佢係一細包嘅，呢個係。嗰條框好粗，已經見到好多嗰啲龍眼賣啦。仲有早餐我哋都未食喎，不如揾間坐下咁啦。呢個人多啲喎。有張台啊？哦，好。嚟番禺趁墟咧，或者南沙啦嚇，有呢個好處咧，就有早餐食。早餐咧，冇墟嗰啲早餐咧又唔好食嘅喎，唔知點解。其實一樣嘅啫嘛，都係個老闆娘。總共使16蚊咯。我哋呢個豬雜粥面盤咁大嘅，同埋一條腸粉就都幾多㗎嚇。粥都要啊！即係市區翻去荔灣，淨係個粥都收你16啊！而且咧呢度啲料咧靚好多嘅，新鮮啊！咁點解會咁多人咧？第一個係村民啦，第二個咧其實好多人嚟趁墟嘅，咁啊好似我哋咁樣行到一半，咪揾啲嘢食下咁咯。幾時開始中意去趁墟咧？就係疫情開始嗰陣，我哋都要拍攝㗎，咁又唔出得廣州，因為南沙都算廣州㗎嘛。咁點辦咧？個村咧有啲地方就冇咁苛刻。冇咁離譜嘅規定。至於呢一個墟咧係咁嘅，我哋廣州嗰啲墟啊，大多數咧都係跟農曆啊，農曆後邊嗰個數字。呢度咧第5、10、農曆嘅5同埋農曆嘅10，即係初5啦、15啦、25啦，或者10啦、30啦咁樣就會開墟㗎啦。咁咧
個名咧就叫大同市場或者叫大同墟。前咧啲商品交易冇咁發達啊，又冇啊咩網購嗰啲百貨商場都冇，咁嗰啲農民啊種咗啲水果，咁點辦咧？你佢爛咗唔得噶噃，係咪先？咁啊攞去墟。最初嘅形式咧就以物換物，以物換物咧就換翻啲可能我屋企唔係有賣衫嘅，我要買件衫買匹布俾個女。咁我咧就屋企種咗啲水果，就攞嚟呢度換。咁久而久之咧，依家梗唔以物換物啦，就變成賣。咁喺呢度咧，其實你就租個鋪位就得㗎啦。有好多咧，其實我哋成日以前睇去診墟發現嗰啲老細咧，其實同一個老細嚟嘅，佢係會就翻啲時間，今日嚟嗰個墟，聽日去嗰個墟咁樣嘅。我哋而家嚟得少咗，咁同埋仲有。如果講到最大、最刺激、最好玩嘅墟咧，應該就係東涌南沙東涌嚇。而且咧去完嗰個墟咧，你仲可以14涌食海鮮。先唔好講啲海鮮好唔好食，但係整個旅遊體驗咧好過癮嘅。不過要開車，係都好耐未食過腸粉啦。咁連腸粉連粥咧就收16蚊，佢唔係套餐嚟嘅，佢分開計錢。我估呢個應該係6蚊咯。我估嘅咋，咁大碟差唔多正常啦，咁同埋番禺啲腸粉咧就好薄嘅。佢哋呢度呢度叫影記嘅一個影嗰個影啊。除咗我哋而家坐緊呢個室內部分咧，喺嗰邊都仲有位坐嘅。嗰啲油特別香嘅喎，佢係啲花生油嚟嘅，同埋腸粉咧就唔算話好韌嗰種，佢係爽口啲啊！每家都有自己唔同配方啊。咧我哋細個咧食嗰啲腸粉就係呢一種肉碎嘅腸粉，肉碎嚟嘅，呢種咪好食咯。同市區嗰啲餐廳真係好唔同嘅。先唔好講腸粉皮，最起碼咧份量就多啦，同埋佢用得嗰啲豉油好好，豉油都好好，好香，多到都擺唔落啲豉油嗱，係咪？一定係要有肉碎呢種先至有肉香味嘅，肉片係冇嘅。番禺人真係幸福啊！開架車咁食腸粉行下墟，啲價錢又平。我都好耐未食過腸粉嘅。阿姨啊，好開心啊，同聲同氣喺度吹水。呢啲就叫精彩的生活，唔一定要係住到望海嘅，係嘛？其實人與人嘅交流先至係最令人開心嘅。啱先講一樣嘢，你如果喺商場入邊，係商場就先唔好講錢，冇咁樣外邊虛冚走嚟走去，阿姨傾下偈。雖然可能環境肯定唔係個商場咁靚㗎啦，但係商場嗰啲嘢就好公式化嘅，好公式化嘅，冇辦法㗎。係啦，咁16蚊間嘅粥。係啦，咁啊睇你要求，你想要啲咩？你想要人情味就嚟呢啲食。咁你又唔同我宴客嘅，咁你宴客嚟呢啲梗係唔得啦，大佬。梗係要去翻啲好少少嘅啦。我係唔係豬雜咋？一個俾咗錢㗎啦。俾咗錢㗎啦，豬雜粥。阿老闆娘好忙，超級多人啊！呢個咧就係豬雜粥，收10蚊嘅。超正！咁點解要嚟食豬雜粥咧？就係因為首先咧，我哋冇辦法夜晚黑嚟食㗎嚇。其實夜晚係最新鮮嘅豬雜，咁啊只能係朝頭早嚟食啦。朝頭早都新鮮，好熱嘅。豬咩都有嘅，咩部位都有，豬腸、豬潤、豬紅、豬腸。話龍津路啊，周邊嗰啲唔好食嘅，食咗咁耐啦，點會唔好食啊？好多好食，但係有時候咧嚟番禺食下呢啲性價比超高嘅農家菜啊，真係都幾好嘅。係啊，好多啊！呢啲天氣食最好，不過都要放一放先。我哋廣州嗰啲粥就係咁嘅，就算
啲內臟唔好食，啲粥底都好鮮甜嘅。今朝揸車過嚟，趁啲粥嚟，真係好爽。行嗰條華快俾10蚊，一路去到沙灣大橋，全程都唔使等燈嘅。哇，好爽！喺屋企嚟到呢度，琴晚睇都仲要1個鐘，今朝一打開一睇，40分鐘再38分鐘啊嚟得到。係啊，好快。好快，呢嗰10蚊抵使嘅，我覺得。因為趕住啊嘛。係，又唔想搞咁晏，又唔趕嘢，其實就唔想搞咁晏，因為晏咗呢個墟係唔過癮嘅，同埋晏咗咧就會塞車嘅。其實嗰10蚊抵使嘅食粥。首先咧，嗰啲粥底咧就唔好稀嘅，個粥底已經係好靚嘅。咁咧係有嗰啲豬雜嗰啲鮮味嘅。跟住咧，阿叔叔咧再攞個九江雙蒸，就唔叫雙蒸嘅，叫孖蒸或者紅麗牌。紅麗牌唔飲㗎，孖蒸啊，咁樣嚟食嘅。我諗咧喺廣州啊想睇到呢種情景咧，最近應該就係呢度啦。喺天河過嚟30分鐘，好驚人啊！咁啊，如果你去到南沙下邊嗰啲咧，就時間再遠啲咯，再多啲咯。我話嗰個豬心好食，好鮮啊嘛！喺市區我哋好少食豬雜，亦都冇乜。係，亦都唔靚。唔靚。呢度靚。佢係識食啊，應該要咁樣食。阿老細咧，其實你仲可以去攞碟豉油嘅，應該要咁樣點。似咩咧？似食嗰啲冇米粥啊！冇米粥咁咪霎咁啊，霎完攞啲肉食嘅，其實就係嗰種形式。真係好鮮味。嗰啲肉咧係要黐住係少少肥，但係就千唔好肥多瘦少。又有陽光溫暖，又有粥，嗰啲粥又暖，食咗落去好舒服，成個人，好好。觀眾啊就好中意想試下啲新鮮嘅豬雜粥，咁啊市區有不少，但係咧好多都係肯定冇番禺咁新鮮嘅，我可以同大家講。而且豬雜粥咧一定係要新鮮咧，就番禺嘅啫嚇。咁你話我冇辦法4點鐘起身去食個豬雜粥，咁點辦咧？你就早少少過嚟呢度。食到都新鮮，嗰啲口感咧係完全唔同嘅，同我以前食到嗰啲豬雜。以前我食嗰啲豬雜，一唔係韌啦，咬唔入啦，腥啦，就算嗰個豬潤啊，先頭咁樣烚啊，其實老晒啊，都唔難食，仲要唔老添啊！佢嗰嚿係咩部位都有，番禺就係有咁嘅味力嘅咧。喺廣州市區嚟講咧，番禺、南沙，尤其番禺呢度咧，嗰啲物價指數啊好低嘅。你喺市區嗰啲低，番禺仲低。先頭食粥使16蚊咁大兜，你又可以買雞翻屋企煮啊，劏翻隻雞。有啲仲攞翻屋企養添啊，雞苗又有，雞鵝鴨苗都有嘅，養起咗之後就咁樣養佢咯。呢啲呢個係鴨定係鴨？好多毛咁嘅喎嚇！屋企有養貓咧，你又可以買隻雞仔或者鴨仔翻去陪隻貓咪咯。但係咧就隻貓咪又唔好咁大隻嘅時候咪一啖咪擔咗佢走嘅。幾靚！佢隻貓咪正前方好多喎。先頭行過呢度嘅賣土狗嗰度嘅。青頭鴨，我淨係認得到青頭鴨啫，其他我都認唔到。哇！不過咧嚟呢度買唔買一回事啊，睇咧就最好戴個口罩會好啲咯嚇，即係大家都明嘅咧，佢肯定係會好多毛嗰啲飛嚟飛去。由於佢係真係好原生態嘅，所以啲味道咧都好濃烈嘅。係喎，養嘅喎。唔包湯喎啲。減嘅8蚊，有嘅8蚊。前咧疫情嗰陣就俾嘅，
市場會有一湯嘅，依家就唔俾嘅。廣州市場唔俾湯雞，自己翻屋企點搞啊？佢嚇死人咧！俾好高，幾3萬8蚊咋？啊，芳村都冇咁平啊，冇咁平啊嚇！以前花都我哋試過有湯過雞，唔知而家規定係點啊？啊，要跟政府規定啊嚇！咁啊，除咗雞以外咧，呢度仲有好多雜貨嘅。買下嗰啲農產品啊，膠凳。如果你想開一個小食店，咁你可以嚟呢度買膠凳啦。啊，又或者你想養雞咁啊，呢啲養雞嗰啲飼料咯，嗰啲唔係飼料啊，嗰啲俾雞嗱飲水，呢個係啊。又或者嗱淋花嘅，特別一啲農具啦、花啦。老鼠籠啦，帶到小朋友嚟咧睇一串咧，學到好多嘢。多廣州或者廣府嘅嗰啲俚語啊，咁都係係都喺農村傳出嚟嘅啫嘛。譬如話潑行把大葵扇咁，即係叫人哋快啲結婚啦。咁啊大葵扇係咩啊？呢啲咪大葵扇啦，即係差唔多係咁上下樣嘅啦。砧板賣，你想買砧板？酒店專用菜板，嗰時候我哋冇開入嚟嘅，你睇下。你而家人哋嗰度有冇啲堆紙喺嗰度啊？金魚賣有烏龜啊，趁墟咩都有，花啦，嗰啲花就冇芳村啲咁靚，啊嗰邊啲真係靚好多，靚過番禺呢啲好多。如果你帶小朋友嚟啊，孭帶啦。啲煙草啦，呢啲旱煙啊，會叫做就呢種啊，煙絲啊，老人家細個就見到嗰老人家咧就會食啲煙絲咯。咁同埋嗱，除咗先頭嗰間咧，仲有㗎嚇，嗱呢度亦都會有一間食粥食腸粉嘅，咁都係本地人做老細㗎啦。你睇後邊嗰排燒酒就知道。全部都係本地人最愛啊！間我哋都食過，不過暫時覺得好似先頭嗰間會好啲，但係嗰度咧坐得冇呢個咁舒服，呢個又舒服啲。5蚊斤，我哋早幾日買幾錢啊？28。哦，28，差唔多價啦嚇。我話點解會有大葵扇買？係啊，天氣開始熱啊嘛，呢幾日凍啫。天氣熱啦，咁啊買頂帽去耕田，或者去買餸。咁啊，跟住咧買個大葵扇，紅色嘅要，喺邊有孭住個孫周圍去同人傾偈啊，係咪先？煲湯嘅喎，煲涼茶，去濕茶。我嗰次一飲完啊，馬上就搞掂。即係熱氣。哦。上次我哋喺邊度買嗰啲金錢草，佢咧喉嚨痛，飲得咖啡多，係嘛？一晚就搞掂。一飲完就好翻。因為已經成2、3日嘅啦，硬係就成日都就係吊住好唔翻。五指毛肚30蚊1斤，5蚊1兩。呢場咧就係我哋廣府人啊、廣東人煲湯料啊，牛大力乜嘢都有啊，只要你識就得嘅。大節瓜幾大隻節瓜？好粉2蚊，成地都係嘅紅蘿蔔啦。黃芽白啦、青瓜啦，2蚊半啦，抵買。嚟到買菜嘅時候啊，農民阿姨攞出嚟自家種嘅，屋企已經仲有2個羊肚，冇辦法啦。依家真係會買2隻鴨翻去嘅，至於係鴨定係鵝我睇唔到。紅色嗰個袋裏邊咧，桑果有，都有桑果啊。幾錢啊？5蚊一盒可以啊。就係桑果啦。咁啊，以前嚟番禺玩都有個公園係摘桑果嘅嚇。如果我冇記錯名叫寶桑園，就去摘咯。你話啊甜到好厲害就唔係嘅，酸酸甜甜嗰種感覺嘅。而家9點就走啊，佢賣完啊嘛。好似啱先嗰啲咁，我哋買嗰啲番茄仔啊，俾阿姨8蚊8，佢最尾執咗2粒9蚊啦，齊頭咁樣。其實咧，佢哋就係自己屋企種嘅，咁啊種咗嚟食，咁啊食唔晒賣，咁啊收翻少少意思咁嘅啫。
咁啊就買咗桑果一大盒15蚊。呢度咧就係市場室內部分啦，咁啊呢度係相反嚟嘅，佢哋就唔係趁墟嘅，即係每日都會見到佢嘅。哇！啲菜好似一座山咁啊！有個事情係咁啊，我哋中意買菜明碼實價，但係番禺咧通常就唔使好明碼實價㗎嚇，即係你問一問就得㗎啦，佢係唔會亂開價嘅。同埋咧擺得都幾企理，幾光猛，盞燈亦都唔會用嗰啲紅燈咯。呢日行完啦，接落嚟咧我哋會往沙灣古鎮嗰個方向過去嘅。咁去嗰度咧就第一個就午飯啦，咁快又已經諗午飯啦，同埋行下沙灣古鎮咁咯。咁啊嗰度食午飯咧好有趣啊，唔係我哋平時去開嗰啲啊，係蓮香樓啊，係啊，聽知道就開咗好耐啊，但係咧去就第一次啊，趁住今日去過去睇下。喺呢度揸車過去20分鐘左右啦。啊！呢度係大同村口入嚟嗰個度啦，你睇下呢度全部都係人嚟嘅。咁咧，先頭我哋食粥就係呢個啦，影記。只不過咧，呢個係另外一個門口嚟嘅啫。我哋先頭去咗墟裏邊嗰個口咯。咁啊喺度食咧，嗱你又可以好似阿叔叔嗰度搞緊衞生咁，或者坐呢個位咯。咁至於你話啊個環境好靚啊，不可能嘅，我話，但係咧呢啲啊風味十足。老婆仲話先頭有個食客喺天河過嚟啊，其實喺獵德過嚟好快嘅，行新光。哦，獵德村。戰利品啊！呢個蕉啊，食都食唔切啊！3蚊呢度，3蚊，1蚊一斤，呢度3斤，放喺度要擺一擺先得嘅。自然熟啊，甜好多㗎。係啊，睇上個青 BBS，哇！點解咁甜嘅咧？再嚟仲有呢啲2個半，2蚊半啊，3條喺市區咧蕉先摘，1.2到啦一條啊，咁靚嘅，仲要咧嗱，大家睇下呢啲咧，亂供㗎。佢嗰個唔係條條一樣嘅喎。啊！有啲啊咁樣生到有時你買呢啲咧，不過冇辦法賣相問題，因為佢要佢直嘅咧，佢會加一啲嘢落去，各種都方便啲。即係加啲科技。再嚟仲有呢一個咧，都唔差開10蚊啊！同埋呢個先勁啊！呢個係姨賣嘅桑果，我哋去到門口見呢度啊20啊嗰個20蚊，呢兜咧阿姨賣嘅收5蚊，行到門口嗰度講20蚊。如果你落去水果鋪，你唔使方就係20啊，又係。係啦，咁仲有2杯豆漿咧，上車飲啦。離開大同墟市集啦，佢嘅位置就係大同村入邊，逢星期5、星期10啊，特別如果你買貓狗啊，最嗰啲貓狗啊，即係啲土狗仔啊，哇幾可愛，嗰啲係實養得到嘅呢啲。係啊，土狗仔就。佢啲村民攞出嚟賣嘅啫嘛，而且啲貓啊狗啊好大一隻嘅啦已經都。我哋而家去下一個點啊，下一個點係去沙灣古鎮，咁啊去最靚嘅一間蓮香樓睇下。蓮香樓嘅總部其實就喺番禺嚟嘅，係啊，我哋去過啦，嗰間廠，附近都係啲工廠都，仲有木棉花睇啊啦，而家都，不過尾水啦，天氣都已經尾水啦。
我哋嚟到呢度啦，呢度咧既有餐廳，亦都有工場嘅。餐廳咧就係蓮香樓，工場咧都係蓮香樓。係啦，早知啱先揸架車過嚟，唔係啱先為咗放無人機啫。我哋睇下咩樣先。好啦，咁啊，終於咧入咗嚟餐廳啦。而家啲時間咧前後啱啱好又爭20分鐘11點，所以餐廳客人並不太多。佢呢度飲茶直落，中午11點鐘之後咧就開始有飯市。我哋係諗住飲茶食點心嘅，咁但係都睇下呢啲餸菜啊。10點鐘之後，10點鐘之後就供應啦，全天供應，有咁多，我唔慢慢。有時菜，有瑤柱、綠豆、節瓜、薑米、荷葉蒸田雞，呢個好喎，不過食唔到咁多，哇！真係好多餸菜喎，只可惜佢冇圖片。呢度啊係佢哋蓮香樓嘅工場嚟嘅，工廠嚟㗎，咁所以咧啲點心應該全日都會有供應嘅，唔會有比喺市區食更好咧。哇！豬潤燒賣上邊仲有嘢紮住添，呢個有趣。咁我老婆已經揀咗㗎啦嚇，霸王燒賣王，即係邊個咧？呢個，咁我呢個要試啊！上邊有啲一粒粒呢啲係不知道什麼，仲有黑松露野菌餃，呢好似好特別咁喎！佢啲點心。排骨鳳爪飯係正常表現啦。咧嚟到番禺點能夠唔食沙灣水牛奶咧？沙灣水牛奶蛋撻，仲有齋燒鵝都有，特別好有特色。蜆芥鯪魚球啊，市區好少會見得到嘅，鯪魚球唔難，蜆芥難啊。咁啊蒸包正常啦嚇。翻嚟呢邊仲有雙皮奶啦。蘿蔔糕啦，艇仔粥啦，呢邊就叉燒。老婆仲點咗隻乳鴿，甚至乎仲有煲仔飯。嚟呢度啊，因為咧嚟呢度咧飲茶啊，係好近沙灣古鎮㗎。咁啊，大多數客人我相信咧，佢哋係會連埋一齊玩嘅。因為首先蓮香樓你翻去上下九並唔會冇。你嚟沙灣古鎮，其實沙灣古鎮裏邊啲餐廳，中菜餐廳唔係好多。我去過幾間，都係以小食居多。咁但係你話我想坐低慢慢嘆下茶咧，老字號嘅，暫時為止啊，我揾到呢個。咁啊，開始客人越嚟越多咯喎，都係食點心嘅。外邊仲有一個咁靚嘅公園啦，都見到公園啊，園林景色咯，新整嘅。台嘅間距又夠闊落，咁都幾舒服嘅嚇。停車場又夠大。不過送上嚟嘅就蛋撻，沙灣水牛奶。係啦，但佢上邊有啲唔同顏色嘅喎。嚟甜品我攞呢個俾大家睇下先啦，呢度有鏡，咪有光啊，睇得清楚啲啊嚇。係咪？佢係點解會咁咧？唔係有問題嘅，我覺得。係特殊嘅工藝同埋軟嘅呢個皮，唔係硬皮，我唔中意硬皮嘅。水牛奶蛋撻。
佢個皮係好軟嘅，軟得嚟咧我都幾中意個皮，但係咧就好似甜咗啲啲咁多啊，有少少僅此而已。至於上邊呢粒，我估唔到係咩。但係好鬆化，好鬆化，好鬆化，好鬆化。水牛奶，真係水牛奶嚟嘅，唔係話普通嗰隻係，唔係裝假狗嗰啲啊？呢度沙灣水牛奶，幾好食㗎，唔好油膩啊！佢就係水牛奶咯，中間換成。小食店嗰啲真係有啲唔同。唔甜啊！係真係唔同。唔甜。一定要熱嘅呢種嘢。滗起佢。好啊，凍冰冰上嚟。就算你唔係現焗啊，你係翻焗都好啊，都要熱住上㗎，係嘛？焗點一定要熱嘅？其實好簡單啫嘛，我哋好多年之前去珠海有一次咧，瓊澳島啊，個老細啊，咪係咯。個皮係佢哋啲細鋪頭咧就自己喺外邊買嘅，佢開個蛋漿整到去冰去焗爐焗一焗，細個嗰焗爐都焗得到嘅，焗完咪食得咯，仲幾好食添㗎。佢哋咁大廠房後邊更加唔使呢啲全部佢做㗎嘛。如果連呢步都唔做嗰間即係有啲凍冰冰上嚟。我哋而家坐緊呢個窗口位咧，最後一個近窗口邊嘅，幾好。佢呢度餐廳都好大，同埋仲有2樓嘅我知道，仲有祭祖金豬。我之後預住4月1號恢復原價，3月31號前預訂已經過咗啦喎。500蚊一隻。係啊，498即係500個燒鵝發財燒鵝啊，308一隻，有特色喎。先喺度點蝦餃啊！梗係呢個啦。嗱，平時我哋食嗰啲燒賣中間就一嚿肉啦嚇，外邊就係嗰個皮啦。佢咧皮係用咗呢一種咁樣代替喎，呢種係咩皮喎？呢種係腐竹啊，知唔知啊？腐竹啊，腐皮啊。咁上邊呢度有啲我估係魚子啩，下邊有啲湯汁浸住嘅，又幾特別喎。蒸籠都係自己印嚟嘅。哇！都幾難夾嘅喎，哇咁樣啊，最衰咧多汁啊！總店嗰度咧就冇錯得咁舒服。係佢蓮香樓總店舊啊嘛，嗰間屋你冇辦法㗎。係啊。其實咧，蓮香樓咁多年咧，能夠支撐到我嚟咧，即係雖然我冇辦法睇到佢財務報表。係啦，靠月餅。靠月餅啊！靠月餅。好多都係平時做呢啲，即係你唔好蝕啦，咁梗係蝕個月蝕幾廿萬唔得㗎。但係咧，月餅咧就係賺好多錢。香港有咩區別？試下味道先啦。香港蓮香樓係後期，其實所有嘢咧先喺廣州開咗先，再嚟到香港。包括咩太平館啊、榮華樓啊。嗰個皮咧，好唔經意一啖咧烤咗出嚟嘅，所以咧如果食嘅話咧，咁樣打橫篤落去可能會好啲嚇。腐皮嚟嘅嚇，爽口嘅，裏邊有蝦仁同埋有啲肉包住嘅。腐皮啊，唔知喎，有筍啊，唔知啊，似筍啊，筍乾，係啊，非常特別，好有特色。外邊係筍啊，應該唔係豆腐嚟嘅。唔係豆腐啊，真係難得。上次咧，我咪帶大家去過蓮香樓嘅，即係香港嗰個蓮香樓喎。今次咧又嚟翻廣州蓮香樓，有冇淵源咧？梗係有啦！大家去過香港嗰個蓮香樓嘅，咁其實佢同廣州嗰個蓮香樓咧同根同源嘅。香港嗰個係佢嘅分店，係廣州呢個分店。不過咧，好快已經分開咗㗎啦。去咗香港經營，淨係保留翻蓮香樓3個字。咁啊，內地咧，因為你始終見過啦，有好多嘢係要變成國企，咁啊，所以咧就大家就分開咗經營咁解咯。其實喺1949年之前咧，香港嘅蓮香樓咧都係歸廣州蓮香樓管㗎。
咁最多香港蓮香樓嘅時候咧，係會有3間分店，佢都係要問過廣州呢個總店先至得㗎。咁啊，後來有好長一段時間咧，香港嘅蓮香樓咧都係會俾翻錢廣州蓮香樓嘅，即使廣州呢邊話唔要啦，因為我係國企，你俾我都冇用嘅。但係香港都話唔得，我係一定要俾嘅。呢個鳳爪排骨飯，排骨同埋鳳爪。上次咧，我哋香港嗰個蓮香樓咧，其實因為疫情嗰陣佢係結過業㗎，咁啊後來咧就分開咗同六安居應該冇咁記錯個名啊嚇，就分開咗。但係其實咧形式同埋伙計咧好多都係差唔多咁嘅格局，即係用翻舊嗰啲伙計嘅。咁啊後來蓮香樓又開翻咯喎，咁啊上次我哋咪帶大家去過嘅，確實坐入去嘅感覺咧係更似六安居就多過似廣州嘅蓮香樓。廣州蓮香樓雖然佢原先都係喺嗰個同一個位置經營咁但係咧同以前比起身個格局係整個唔同，因為始終建國之後有好多嘢係會有變化噶嘛，係咪？唔變嘅咧就係中意食點心嘅廣東人咯。喺香港咧仲見到嗰啲茶咧係有一盅盅嘅茶啦，喺內地就冇嘅。如果要飲一盅盅茶咧，就係香港。貴嗰啲我唔知啦嚇。呢兩間飲茶都有。咁至於我哋呢度咧，我哋喺廣州咧，大多數比較高端嘅咧都係用功夫茶呢種形式。係6蚊。其實嚴格嚟講咧，呢種形式都唔算好功夫茶，因為功夫茶唔係咁樣沖出嚟嘅。咁但係點都好啦，即係有個茶座，之後咧咁沖好啲茶，自己斟落去咁慢慢嘆咯，做到同一種精髓就係、水一定要滾啲茶就自然靚嗰種感覺嘅，細細杯咁嘆。跟住食啲點心。呢個靚女好彩掛到呢個位，試下個鳳爪先。試鳳爪先定試排骨先咧？排骨都幾好，食起身有肉味嘅。下邊有啲米飯，啲米飯睇得出咧，嗰啲排骨係後來先擺上去嘅，應該喺飯面熟嘅。見到佢有汁，同埋咧佢點樣睇咧？即係我咁渣咋？佢啲米飯會黐住喺嗰個鳳爪或排骨上邊咧，就係一齊蒸熟嘅機會比較多嚇。呢個點心老人家最中意，就好上我媽佢哋。老人家最中意嘅。1盅2件，咁有鳳爪、有排骨、有菜、有飯，咁再叫多味咁夠嘅。真係1盅2件早茶。個鳳爪有少少辣，但係可以應付到嗰種程度，你都用得幾靚。通常蒸飯咧，如果啲米用得唔靚，好難食嘅。呢個可以。通常有咁上下嘅老字號有，基本唔會差。唔會做差自己個名噶嘛。以前咧蓮香樓就係咁嘅，而家就下邊嗰張啦嚇。以前就上邊嗰張嘅。咁佢都係會用翻蓮香樓嗰個名喺度，啱遮住咗，係當時拍呢個電影嘅時候嘅劇照嚟嘅。上邊蓮香樓係咪？而家都係蓮香樓，但係變化都肯定好大㗎啦。但係嗱，嗰啲柱呢啲格局都係冇變過㗎，係咪？因為嗰度騎樓就呢啲唔變得㗎。嗰個騎樓係啊，呢啲都唔變得㗎，變化好大嘅。以前就咁咯，而家就咁咯。蓮香樓執啦。即係當時蓮香樓香港嗰個冇咗都好。好啊，香港人肯定知啊。主要係一個好出名嘅博主。嗰個教煮飯嘅，我話好唔捨得，後期又開得翻。好在開翻啫嚇。就好似你大同酒家大三元你開翻佢咯。最後仲有一隻乳鴿嚟咗啦，有個桔仔噴唔噴落去？噴一隻唔噴一隻啦。夠啦。好啊，少少，嗰個噴唔噴啊？噴少少，真係唔好。唔好啦，一隻噴啦。打嘅個乳鴿係。又唔係。斬咗個屁股，溝乾水嘅。餐廳而家越嚟越多人，而家11.3個字。都唔煩喎。都幾亂喎。我哋啱啱嗰個時間早茶結束。係啊。午飯未到。
個乳鴿咧最初我哋怕佢好鹹啊，一啲都唔鹹。原來咧啲少少檸檬知少少係嘛？青桔啊呢啲，青桔啊，又有咁嘅配搭咧，馬上清新。係喎，係。好好食。咁啊配幾有趣喎！嗱，你可唔可以用唔難食鹽啊？嗯，因為咧呢炸嘢咧一攣落去好。其實咧，以前我哋食乳鴿咧係會落桔汁同淮鹽嘅，慢慢唔用咧，淮鹽太鹹啊！冇錯，淮鹽太鹹啦。其實唔啱嘅用淮鹽，所以後期啲乳鴿都唔配淮鹽嘅啦。呢就係傳統，好似唔係好啱嘅地方咧，就改正咗過嚟。好就係配檸檬原來。係，最好配檸檬。都唔叫檸檬啊，依隻叫小桔啊，小青桔，好清新。呢個乳鴿幾錢？38係嘛？可以啊。因為你一碟蝦餃你都30幾啦嘛，你不如叫我乳鴿。好味。最後我哋都係忍唔住，雙皮奶，要咗個雙皮奶。重點係佢蓮子咁樣擺好有，好靚喎！係啊，熱㗎。係肯定係熱㗎啦，佢係咁樣蒸上嚟嘅。係啊，好靚喎個蓮子咁大。10蚊啊嘛一個。16蚊咋？係啊。哎呀！你喺出邊食都要，大佬仲要有蓮子。冇蓮子都要啦。出邊冇蓮子啊，加紅酒嘅啫嘛。好差嗰啲咪10蚊咯，好差喎。呢個中點嚟嘅。幾靚啊！唔係順德先有雙皮奶食嘅嚇。雙皮奶係南番順啊，水牛奶啊。滑捋捋。好滑。好滑。蓮香牛梗係要食蓮子啊！佢有得揀紅豆嘅。可以，你嚟到呢度啊，必揀係蓮子，唔使睇。你唔好揀係紅豆。紅豆去周街嘅。果然唔錯。16蚊就抵食啊！有冇嘅咧？好似有啩。總店都好似有嘅。好似有嘅。好似都有咩嘢？即係上下九嗰間啊。嚟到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佢呢度咧各樣都好，有個少少嘅遺憾。其實咧，去沙灣古鎮咧有少少距離。咁啊唔使諗啦，除非你有揸車，如果唔係最好打車過去沙灣古鎮，來回都係。沙灣古鎮咧係好值得去，不過咧你喺譬如話市橋咁，你過去沙灣古鎮要打車。沙灣古鎮過嚟呢度亦都要打車。行路幾耐？行路就大概喺先頭我哋停車嗰度就大概15分鐘到。呢度係40。喺呢度咧就20到30分鐘到咁咯。20分鐘啊，幾百米。係啊，1公里多啲啦。不過就係講緊去到嗰個民豐塔嗰度嚇。咁啊，如果行到入口咧，大概係都係20分鐘到啦。係啊，行到嗰度啊30分鐘啦。咁你睇情況咯。如果係個天氣好熱嘅咁，打架車有乜所謂啊？係嘛，都唔爭嗰10蚊8蚊啦。但係如果你話秋涼啊，行下啦，舒服喎，咁都不妨喎。157蚊，咁啊肯定唔會話打折嗰啲。不過其實老字號都算抵，我哋食咗幾多嘢？食咗5款，哇！呢度個賣點咧就係第一個老字號啦，第二個咧園林式嘅裝修啦，點心咧亦都係非常非常之有特色嘅。我哋嚟嘅時候啱啱好就係茶市結束啊，好多嗰啲姐姐咧靚女啊喺度影相咯。咁啊影下相啊，睇下嗰個金色嘅應該係蓮花啦，我估嚇。中間嗰度嗰個必打卡㗎。如果攞到位置，好似我哋先頭呢幾個位置係最靚嘅。或者呢啲都可以啊，差少少。最靚就係我哋先頭嗰個位。
好可能係呢間房荷花嘛，請朋友嚟呢度傾生意好啊，有冷氣，舒服。停到滿晒停車場，仲有車入嚟啊！都幾火爆㗎原來。我原先以為我哋入到嚟，咦點解冇人嘅？係咧，因為佢地方唔係啊，佢10點埋單打9折啊！我哋啱啱10點嚟到，啲人9折啊！食完個早茶，飲完早茶行記啊嘛。嗱，嗰啲隔離就係蓮香樓工廠啊。咁啊，你哋啲月餅啊都係咁嚟㗎啦，包括可能海外嗰啲啊，都係喺呢度生產嘅。前面係東沙大橋啊！真快啊！開咗10分鐘到咋？半個鐘頭翻到屋企啦。哦，呢個芳村。芳村我哋會經芳村翻。咁啊，當你見到呢個圓嘅咧，你就知道。咦，差唔多到啦。係啦，差唔多到啦。廣州圓大廈，啲人話佢好醜樣喎，其實一啲都唔醜。呢個係意大利公司，唔係意大利嘅一個設計家設計。意大利啊，嗰個建築師嚟設計嘅，不過破咗產㗎佢，後期唔知俾咩收購咗咯。佢嘅對面就係番禺啊，而呢邊就係芳村啊，隔離呢個就係中醫藥港啊，中藥港啊。東沙係芳村。睇唔到幾錢咯，應該都係幾蚊雞啊！因為我啱先睇過佢話9蚊，即係預計。啊，煙花樓啊，呢邊又係。個荔灣區少年宮搬咗過嚟呢邊，呢度係學董大橋啦。我哋唔行學董大橋，行翻芳村大道啊，就行珠江隧道翻去。咁樣行東新咧就唔使經天河啦。天河啊，好鬼塞噶，去到咩動物公園啊嗰啲。係啊。同埋落天河嗰段啊，哇塞到嘔啊，又係好鬼煩。如果你係行華快黃埔大道仲死，唉嗰度又係塞到啊。呢度好行啲咯，芳村啊，日日都唔同樣。係咯，以前呢度好難，好難。上橋。上橋就係你望住立白中心啊，去啊。係啦，你見到立白嗰度咁就過得隧道嘅啦。依度落邊嘅咧就係洲頭咀隧道，洲頭咀就係連接海珠區嘅，嗰邊啊連接河北啊、河南、河北啊，即係荔灣啊、舊荔灣。嗱，嗰個腦科醫院啊，即係你哋所講嘅傻十啊，哎呀，芳村就係呢個腦科醫院，好出名㗎，依間腦科醫院原來。而且歷史悠久啊，好似唔知外國嘅，咁而家變咗咁。跟住呢棟先離譜啊，全部賣晒啦呢度，10萬蚊一方。犀利。係啊，華潤㗎，全部冇晒啦。都咁靚嘅。係啊，嗱，煙花樓又唔同咗咯喎。隔離萬象城啊，遲啲係。幾個星期嘅事咁嘅啫。一日都唔同樣啊，一邊就。跟住話人哋話佢呢個名起得唔好啊。萬象嗰個白鵝潭碎晒啊，發瘟，即係用廣州話話齋碎晒，即係衰晒咁解。衰晒唔好理，但係呢棟嘢啊全部賣晒。呢個煙花房、煙花樓，10萬蚊，全部賣晒啦！你想買，咁啊梗係唔係我哋買嘅啦。哇！啲人哇真係，因為畢竟係稀缺資源啊。望江煙花樓，唉咩衰晒都唔理你啊，反正就係全部買晒啦，衰唔衰都好啦。呢條係第一條嘅過江隧道啊，廣州第一條嘅隧道，2車道嘅。哇！嗰時開通嗰時啊，唉雀躍啊真係。第一日咧係俾你啲人可以行過去嘅，啲人啊仲要掉啲銀喺度啊，我記得可以行。即係佢未人通車之前第一日，可以一路行到黃沙。而家睇落有啲窄，
所以要整多一條先夠，如果唔係塞車。